快啲啦！哎呀！喂，我哋做咩要走啫嚇？佢哋想捉 Sylvia 啊嘛！佢哋要捉，我哋就要俾佢捉噶啦！我哋唔識反抗嘅咩？佢哋有5、6個人嘅喎，我同 David 打親交啊，次次都有10幾個噶啦！計埋睇嗰啲啊！嗱，等我同四眼仔證實俾你睇下，你睇住 Sylvia 嚟啊！高手，直情重手啊！咁仲唔走？